又去旅行啦！4月4號呢一日呢，我揀咗喺 Spring Break 嘅時候同人哋一齊逼啊，係弱智嘅。不過唔錯都錯咗啦。呢一日我要好早咁樣4點鐘就要出發喺三藩市機場去西雅圖嗰度 stand by 6點鐘嘅機，我4點鐘就已經喺 San Francisco 啦。呢一度我已經係順利嚟到西雅圖啦。喺西雅圖嗰度買咗杯嘢飲，跟住就要等到12點再搭西雅圖去上海嘅機。呢條片我剪得好辛苦啊，因為我完全唔識用呢部相機，所以成條片啲相基本上嗰啲片都係唔用得嘅，全部都係歪歪斜斜啊，搖晒嗰個鏡頭啊，根本係 focus 唔到啊。千辛萬苦等咗好耐，終於上到機啦。搭14個鐘頭之後就去到上海啦。呢間就係我間上海酒店啦。嗱，呢間酒店咧都幾靚啊，好大個位可以擺行李嘅。咁間酒店靚啊靚啊，但係問題係咧就非常之偏僻嘅。咁原本我睇中佢係因為佢有 free shuttle 嘅，但係咧我喺美國買嘅嗰張 SIM 卡咧完全用唔到嘅。即係變咗我咧上唔到網啊，落咗機之後，我約唔到嗰個酒店咧嚟接我啊！我亦都唔知係邊度等嗰個 shuttle，所以我最後係坐的士嘅。咁坐的士個司機又兜路又成預咗㗎啦。咁但係都唔係兜得好厲害啊，是但啦。咁平平安安到咗啦。因為嗰時已經10點幾啊，唔想再搞到咁晏啊，所以快快脆脆搭架的士就走啦。喺上海住完一日酒店之後呢，第二日就坐 shuttle 呢去機場啦，跟住就係落香港啦。香港先係嗰個終極嘅目的地，上海只係逗留一晚啫。咁呢間酒店呢係朝頭早會提供早餐嘅，但係因為我嗰日太早啦，4點幾鐘，咁所以呢，佢哋呢就係包好晒一份份嘅麵包啊，擺咗喺呢個袋入邊咯。咁我冇時間睇啦，因為我拆到一半嘅時候，佢哋就嗌人上車啦。咁入邊呢係有牛奶啦，有麵包啊咁樣樣嘅。有幾樣嘢嘅。我應該咧早啲嘅時候咧就要拍呢個啱啱入嚟嘅之前就應該要拍嘅，但係而家已經冇辦法啦，已經住咗喺度，所以亂七八糟都要影一影啦。咁咧呢度咧間酒店咧就喺我初以為喺旺角嘅，因為間酒店佢寫住係旺角 location。咁但係如果你睇呢個地址咧，其實佢係大角咀，咁係好偏僻嘅，佢係好遠先去到個地鐵站嘅。唔近地鐵站，但係咧佢個 location 咧附近有好多周邊嘢嘅，即係嗰啲餐廳啊，嗰啲超級市場嗰啲都有好多嘢嘅。同埋咧，我最中意佢一樣嘢就係好光猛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係要成日搭地鐵去第二度嘅，咁你要搭地鐵去第啲地方嘅，咁就唔方便咯。佢離地鐵站好似要成10幾20分鐘，咁即係行路要10幾20分鐘。但係佢有 shuttle 嘅，佢有架巴士咧可以出去地鐵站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話好似如果我唔使行去超級市，我唔使去地鐵站，我唔去第啲地方，我淨係喺呢度附近睇其他嘢，或者我搭巴士，或者總言之我唔搭地鐵，咁都仲有都可以諗下嘅呢間酒店。但係而家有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我發現我住完之後咧，我瞓咗一晚之後，嗱我喺上海瞓過嘅，所以應該唔關我自己啲行李啊，唔關我自己個人事嘅應該，因為我喺上海瞓完之後我係冇覺得身痕嘅，但係我喺呢度咧瞓完之後咧，我個身都多咗好多粒爛，我隻腳咧多咗爛啦，跟住有幾粒啦，跟住個身又有幾粒，咁我而家好驚係床蝨咯，咁我諗住睇下陣間有冇人啦同佢講，但係我又唔係好想搬房喎。我唔知點樣咯，我而家諗緊點算。最後咧，我喺房門口就見到個姐姐啊，跟住我就同佢講啦，我張床咧好似咧有啲痕喎，住完之後，咁跟住佢就即刻好緊張啦，就話要我幫你換床單啦。咁我話其實唔係好想㗎，咁但係佢話唔得啦，換啦。咁佢換完之後咧，第二日就冇事啦。咁可能咧係因為咧，佢話可能係因為啲漂白水喎，因為佢話佢哋用好重嘅漂白水啊。咁我係比較皮膚敏感嘅，所以可能就係咁樣啦，搞到成身痕啦。第二日咧換完呢個被單之後咧，就真係冇痕㗎。咗嘅呢個手信啊，我覺得呢樣嘢好得意，我想攞出嚟。我點解要翻嚟香港咁緊張呢？就係第一日咧就已經去買咗呢一樣嘢，買咗呢個燈牌啊，好中意呢個燈牌啊，呢個好有香港特色嘅燈牌，好靚啊我覺得。咁所以我買咗呢個燈牌咯。
等我翻去咧開咗個燈出嚟嘅時候咧，睇下點樣樣。而家就唔開住。今次翻嚟咧，仲可以睇到呢個九龍城寨嘅展覽啊！咁咧，但係因為咧，我咧揸呢個相機咧，唔記得咗帶嗰支棍啊，總之嗰個穩定器啊，所以咧我就係全程就係咁樣樣嘅，成條片都係咁樣樣噶啦。如果你哋唔想睇咧，就冇辦法啦，sorry 啦，咁你就走啦，因為實在太搖得好緊要，我自己都唔係好睇得落去。咁但係睇到呢個展覽咧，好開心啊！佢真係還原度好高噶，你睇下將九龍城寨個面貌咧，差唔多還原晒出嚟啊！你睇下入邊嗰啲嘢整得幾靚，仲有咧個電視機咧係播住九龍城寨嗰套戲噶。你睇下啲燒鴨係咪好真呢？睇見都想食啊！呢杯奶茶仲喺度啊！你睇下呢個模型幾得意，佢呢入邊呢連呢啲咁樣嘅落單紙啊，茶餐廳嗰啲落單紙啊，都係會喺度啊，留翻保留咗啊，好得意噶，真係。呢一日咧就嚟咗君悅酒店嗰度食 buffet。咁啊，首先行一個圈睇下有啲乜嘢先。主要咧都係因為呢間咧係有熟龍蝦噶。咁咧我就中意食海鮮咧係唔係凍嘅，係熟熱嘅。咁所以呢間係有熱嘅龍蝦。同埋佢嘅燒菠蘿都好出名㗎，所以喺度呢，我就係等緊呢個哥哥仔呢整呢個燒菠蘿俾我哋食㗎。燒完嘅菠蘿真係特別甜㗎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跟住就過嚟睇下啲燉湯啦，因為佢嘅燉湯呢都係好出名㗎，足料又好飲，所以呢，我就最中意飲湯㗎啦。咁啊，梗係要試一碗呢個燉湯啦。最後我係飲咗好多碗燉湯。當然唔少得要夾翻隻龍蝦啦。嚟呢度食主打就係呢個龍蝦啦。佢都 refill 得好快㗎。第一彎出去攞咗呢度嘅 signature 呢，就係呢個海南雞飯，跟住有龍蝦，係熱嘅龍蝦，又有海鮮啦，同埋有帶子。呢個係第一 round，陣間再出去攞。咦？佢第二 round 啦，呢個係我叫咗呢個有湯啦，今次我叫到湯，跟住再食多少少龍蝦，食多少少龍蝦。跟住叫咗燒菠蘿，好出名嘅燒菠蘿，同埋呢個甜蝦嗰啲。今日我係要由香港去深圳，首先我要 check out 酒店啦，可以
快快脆脆執晒啲嘢先。好，終於執完啦！執完晒啲嘢先發現我收埋咗個梳，我而家連梳都冇得梳。仲有1個禮拜啊！我仲有1個禮拜，但係呢個篋已經過咗50磅，好嘅，耶！我唔知點拎啊，而家仲要拎去深圳，跟住去完深圳之後再翻嚟香港，跟住再由香港去上海，跟住上海去試下圖，再去三藩市，拎住一個超過50磅，唔知點拎嚟嘅。呢個已經過咗50磅。呢一日就嚟咗食呢一間西餐，有意大利粉嘅。咁佢signature呢就係嗰個黑松露意粉啦。首先叫咗呢杯果汁啦，跟住呢啲餅餅呢就係佢送嘅。呢個果汁好好飲噶，佢入邊呢有好多種唔同嘅生果。呢一度呢睇到阿小姐姐好落力咁樣撈緊個芝士意粉啦。而呢一個呢就係個 appetizer。除咗個黑松露意粉，仲有呢個千層醬闊麵啦，一個 appetizer 啦，黑松露意粉啦，果汁係200幾蚊埋單啫。個黑松露意粉仲要非常之好食啊！嗰個闊麵呢就普普通通啦。今日嚟咗呢間差唔多12點鐘啦而家，但係因為平日所以冇乜人。點解會嚟呢間？因為喺門口嘅時候睇到有個介紹咧，呢個蠔豉瑤柱海鮮蠔粥咁68蚊喎，原本88，而家68。佢除咗食粥之外，仲有啲串燒嘅，呢個牛肉串燒，同埋仲有啲海鮮。叫咗呢隻蝦呢，我唔知係咩蝦，已經唔記得咗啦。但係呢個蝦呢，非常之新鮮啊，好好食啊！冇乜肉，冇乜膏嘅就係呢個。佢主要係食個身嘅，個身好甜㗎。好大隻嘅個蝦，幾大隻？唔知點解呢，返上大陸你會發現呢，好多餐廳呢都好中意播廣東歌嘅。嗱，呢個大佬啦，呢個粥呢，嚟睇下呢個蠔幾大隻，我初初以為啲蠔仔啫，原來係咁大隻噶。好啦，去到差唔多尾聲啦。今日呢就嚟食咩呢？食呢個鰻魚啊，係烤鰻魚加埋韓國菜。今日食咗菜㗎啦 ，OK 嘅。你唔使理㗎啦，菜嗰部分，你揀第啲嘢。呢個唔爆晒。開湯。除咗烤鰻魚之外呢，仲有呢個豆腐湯啦，跟住呢仲有薯條啦，仲有咁多呢啲咁嘅小食，所以係好夠飽嘅。雪糕都有咁多種，你睇下，有牛油果味嘅梅柳雪條，你睇呢個係咩啊？牛油果味雪糕毛豆，跟住又有呢隻，睇下咁多，呢隻我又想試喎，Guava喎，你睇下，哇巴樂醬，呢個咁鬼多款啊！哇呢個似喎，黐線㗎咁多隻。樣都想試喎，我有呢個黑 dark chocolate mint，好正啊！佢哋嗰啲大佬黐線嘅，睇下，想買一個先，買個邊隻好咧？我唔知買邊隻好，隻都想食。呢間上海酒店呢，係我因為呢standby ticket 上唔到機呢而訂嘅最後2晚酒店嚟嘅喺上海。咁呢間酒店呢，只係33蚊美金咋，但係我 trip 入邊呢最中意嘅一間 hotel 嚟㗎，因為呢間酒店好新啦，又新又乾淨又平啦，而且呢，佢呢出邊嗰度呢仲有個大露台㗎，所有嘢呢都係自動㗎。
叫咗個呢啲好似啲 Panda Express 嗰啲，或者係香港嘅兩餸飯咁自己夾嘅。咁我最中意食菜嘅，因為咧，如果我出邊點餐咧，我要叫一份菜咧，咁又可能多得滯，咁啊變咗叫少都係一個餸。但係而家咁樣樣咧，呢啲咁嘅幾餸飯咧，我又可以每樣夾少少，我就最中意呢啲每樣夾少少嘅。啲其他人都睇唔起嘅呢啲咁樣嘅兩餸飯啊、三餸飯咧，我係最中意食嘅，因為樣樣嘢都可以食少少，就啱晒我呢啲人啊！哇，唔係講笑，你唔好睇少呢啲四餸咩幾餸飯呢啲咧。哇，佢呢個咧菜咧食晒，我真係唔知點解咧，嗰啲菜真係特別好食嘅喎，即係亞洲翻嚟大陸啦，同埋香港咧嗰啲好脆啊，嗰個即係又脆又嫩啦，好多葉嗰啲位咧唔會有好多框嗰啲硬位，哇真係好食好多。但係咧成日都話咧翻到嚟大陸啊或者香港可以食新鮮雞，即係呢啲我唔知係咪新鮮雞啊，但係我又食唔出有啲咩同我哋美國嗰啲冰鮮雞有咩分別。不過係有雞味嘅，即係唔同啲嘅真係。豬手真係好食㗎，唔係講笑。26蚊咋，最緊要係26蚊咋，26蚊人民幣啊！因為喺上海啦，所以我都唔預備有電視有廣東話嘅電視睇啊。點知咧，原來咧人哋都唔知幾先進啊，有晒啲嗰啲 app 咧喺個電視入邊㗎，你入去教咧就可以睇到廣東話嘅節目㗎啦。最衰咧我冇俾錢開通啦，如果唔係啊，連香港嗰套《正義女神》我追緊嘅都可以睇。你話幾正？最後一日，我喺上海嘅多出嚟嘅呢一日，我就係咁樣喺個酒店度 hea 咗呢一日啦。